好，呢度咧就係教大家咧5年班嘅上學期嘅 fraction 份數嘅乘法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第一條先，逐題理解，逐題比較，知唔知道？嗱，好啦，第一條 A 有彩筆24支，咁 B 咧有嘅彩筆咧係 A 嘅1/2，而 C 嘅彩筆咧係 A 嘅1/6。咁而家 C 有彩筆幾多支咧？嗱，記住做呢一類嘅題目咧，重點咧就係我紅色 highlight 住嗰度，就係話一定要睇清楚你要揾嗰個人同最重要乜嘢的嘅關係。嗱，幅圖係點畫嘅咧？呢個 A 係全部24支，啱唔啱 ？A 係全部24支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佢話 B 係 A 嘅1/2，咁即係佢求佢個1/2咯，啱唔啱啊？嗱，睇清楚啦 ，B 係24支，而 A 係24支 ，B 就係佢嘅1/2喎，睇唔睇到？咁所以咧，其實 B 寫喺呢度，寫呢度嚇 ，B 就係1/2咯。不過1/2係唔係你要嘅支數啊？記住你嘅單位出嚟係要答案係個支嚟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咁所以1/2係一個份數，個單位都唔啱，咁點算？咪24支乘翻1/2，最後出嚟個答案咪就係12支，得唔得？因為呢個係支嚟嘅，所以單位咪啱翻咯。清唔清楚？得唔得呢度？嗱，其實你都可以，如果人哋問你 B 係 A 嘅幾分之幾啊？咪就係1/2咯。B 係 A 嘅幾多支啊？就係12支。清唔清楚？搞清楚呢度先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樣嘢啦。咁跟住而家揾 C 咯喎。C 我知道 C 係唔係12支？再乘1/6咧，係唔係啊？你唔好諗住啲題目一定係咁出先得㗎，睇清楚題目。我呢條有少少 tricky 嘅，就係原來 C 咧係 A 的1/6啊。咁佢又係 C 係用咩啊？今次 C 都係用 A 嘅24嚟做㗎，睇下先。C 都係用 A 嘅24嚟做，所以咧。C 都係等於1/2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其實個情況咧就唔係一定要順住落去做嘅，一定要係點咧？zoom 翻少少先啊！一定咧，其實係要睇清楚啲字眼，得唔得？呢個係 A 啊嘛，咁所以呢一個唔係12，而呢一個咧係應該24去乘1/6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就係等於4支。清唔清楚？好唔好？嗱，另外一條啦，呢一條咧，呢一條又點咧？好快啦，呢個 B 係 A 嘅乜嘢啊？1/2嗱，睇住啦 ，A 又係24支，記住呢個係 A 嚟嘅。跟住而家 B 係 A 嘅1/2，OK？咁所以同頭先一樣啦，就係24乘以1/2，得唔得？即係等於12支啦，啱唔啱？好啦，而 C 咧，今次嘅 C 係點樣啊？今次嘅 C 咧，睇清楚啦，講明睇紅色啊嘛。C 係 B 嘅1/6，咁即係話今次佢呢個圖嘅出邊就會係 B 啦，即係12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所以。C 係 B 嘅1/6，呢個係1/6 ，OK？ 咁所以咧講明嘛 ，C 係1/6啊嘛，係咪？因為個單位我係要幾多支，所以咪乘以翻佢呢個 B 咯，啱唔啱啊？呢個 B 頭先計咗出嚟12，得唔得？所以咧就會係2啊，明唔明啊？嗱，睇唔睇到頭先第一條？我攞一攞先嚇。第一條唔好意思啊，
第一條呢條同呢條嘅分別啊，最主要係喺 C 嗰度啦。C 係 A 的1/6，咁所以咧呢個要係攞 A， 而 A 咧就係24支，睇唔睇到？而呢條嘅分別咧 ，C 係 B 得唔得？而 B 咧就係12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咪12乘1/6咯，清唔清楚？咁所以記住最重要係睇乜嘢的，揾清楚個乜嘢，個乜嘢咧就係呢一個數。A 係乜嘢嘅時候咧就會係24，B 係乜嘢嘅時候就會係12，清唔清楚？好啦，跟住我哋又做第二條啦。全部有彩筆24支 ，A 取去全部嘅1/2，B 取去全部嘅1/6，跟住睇題目，共取去彩筆幾多支？嗱，咁呢個點做咧？嗱，呢一個咧，首先一定要睇全部的呢一個。咁咧，如果 A 取去嘅係用全部同一個餅，得唔得 ？B 又係取去全部的，即係話全部個餅都係24，呢個叫做全部。睇唔睇到？咁好啦，咁有兩個方法做嘅。一個簡單嘅做法咧，就係 A 係攞咗1/2，B 係攞咗1/6。咁你有兩個方法做嘅，就係咧，首先 A 攞咗全部的1/2，啱唔啱 ？B 又係攞咗全部係24的1/6，係咪啊？全部係24，全部的1/2，全部係24。全部的1/6，好啦，共就兩個加埋咯，得唔得？睇唔睇到啊？又或者你另外一個方法去諗咧，呢個方法一。方法二咧係點諗咧？就係話我不如咁啦，我懶啲啦，我一次過諗佢究竟 A 同 B 夾埋一次過攞咗幾多分之幾啊？睇幅圖睇嗱。第一次攞咗1/2，A 攞咗1/2，B 攞咗1/6，咁我咪個份數就會係點啊？1/2、1/6咯，啱唔啱啊？一次過 A 攞咗1/2，B 攞咗1/6，咁即係總共攞咗呢一個份數啦，係咪？跟住然之後先至乘翻個全部的，得唔得？明唔明啊？全部的份數喎，明唔明啊？嗱，呢兩個方法係咪都係一樣？或者你咁諗啊，你當佢 A 係咪可以抽爸爸？咁嘅結果咪都係 B 一樣咯，啱唔啱？嗱，呢個明啦嘛？好，第二條，下一條我哋又做一個比較先，做咗第二條先。好啦，第二條咧就話全部有彩筆24支 ，A 取去全部的3/4，B 取去餘下的1/6，嗱，小心啲啊！今次有少少唔同啊，今次係餘下的。咁好啦，咁呢一條咧就我哋睇下點做咯。方法一先，我哋試用方法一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從呢一個方法開始做起。好啦，咁咧 A 係攞咩啊？全部的啊嘛，咁全部的就係24乘以3/4啦，啱唔啱啊？全部的3/4，係咪？跟住然之後 B 係攞去乜嘢咧？餘下的喎，喂，條題目都冇寫過餘下的喺度，你睇下呢個得個全部的，由頭到尾冇過餘下的喎，咁點算啊？你咪自己揾咯，係咪先？嗱，喺呢幅圖，全部係24，咁你攞咗3/4去，啱唔啱？咁呢一度呢個係3/4，咁餘下的就真係幾多啊？餘下的咪就係24乘1/4，咪就係餘下的咯，啱唔啱？係咪啊？好啦，咁所以咧 B 係咩咧 ？B 就應該係餘下的，呢個就係餘下的啦，因為你攞咗 A 攞咗3/4去嘛，
咁剩翻呢個咪就係餘下咯，啱唔啱啊？咁好啦，咁我哋數呢個啦，餘下的就係24乘以1減4/3先，就係呢個1/4啦。然之後你再睇咯喎，呢個寫多次先，呢個係 A 嚟㗎，冇撈亂。咁而家寫緊係 B，OK？呢個係餘下的1/6，呢個係餘下的1/6，明唔明白？嗱，呢條係難嘅，比較少出啲咁難嘅。不過我想你明白個道理，所以咧我就會出啲難啲嘅俾你睇。咁而家係咪共取去咯？咁咪 A 攞咗呢個 ，B 攞咗呢個，加埋咪就係共取去咯？得唔得呢條？好啦，咁我哋用唔用到方法2去做咧？呢個就好似呢一個諗1/2加1/6，可唔可以呢個4/3加1/6咧？唔得。點解？因為個主角都唔同，呢個係全部的，呢個係餘下的啊嘛。咁有冇得抽爸爸？你睇下，呢兩個個爸爸都唔同，見唔見到？係咪啊？因為呢個係全部的，呢個係餘下的，咁係唔可以抽出嚟咁諗咯。咁所以咧冇得方法2，只可以用方法1，清楚啦嘛？呢度好啦，跟住晉級題。晉級題咧，揭去後邊嗰頁下 ，OK？ 咁咧呢度講學校有1000人，跟住男生佔全部嘅3/4，跟住有戴眼鏡的男生佔全部嘅男生嘅1/5，得唔得？嗱，記住我哋都係睇清楚乜嘢的啊，最重要就係 OK， 最重要就係睇清楚乜嘢的，記住呢條圖嗱。好，咁我哋畫幅圖先啦。嗱，畫幅圖會容易明。哎呀，畫咗喺下邊啊，畫呢度下邊。好啦，呢個畫幅圖先。好啦，全校1000人，啱唔啱？呢幅圖係1000人。好啦，男生佔全部嘅3/4，呢度係3/4。跟住然之後，佢就話將呢4/4，我將佢攞出嚟搓翻圓先，細啲嘅呢個係個4/4嚇 ，OK？ 好啦，有戴眼鏡的男生佔男生的1/5，其實同頭先餘下嗰條差唔多㗎。不過頭先係餘下，而家我哋就唔係用餘下，而係真係攞翻用咗嗰部分出嚟再計，得唔得？嗱，頭先呢個就會係全部的4/3啦，然之後我抽呢個出嚟，好似泥膠咁搓翻圓佢啦。呢個就係頭先嗰 shade 嗰類㗎嚇。跟住然之後有戴眼鏡咧，就係佔男生嘅1/5，得唔得？聽唔聽得明我呢句説話先？嗱，頭先呢度4/3攞咗出嚟，好似啲泥膠搓翻圓一嚿完整嘅圓形出嚟，得唔得？跟住然之後呢嚿完整嘅圓形咧，就再攞1/5出嚟，得唔得？明唔明我講嘛？黑色 shade 嘅同黑色 shade 嘅係一樣，跟住然之後喺裏邊再攞1/5，呢幅圖明啊嘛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而家我哋個問號喺邊度？就係問呢1/5係乜嘢啊？知唔知道？好啦，咁首先第一個咪逐步做咯。1000全部係1000，全部的3/4，啱嘛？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就係男生咯，男生佔全部的啊嘛，咁呢個咪男生咯，係咪？揾完咗男生啦，跟住有戴眼鏡嘅男生就係佔全部的男生的啦，咁呢個係男生的1/5，呢個咪就係男生咯，所以就男生再乘以佢嘅1/5咯，得唔得呢度？呢個你應該明嘅，因為你之前學過，得唔得？嗱，記住啦，全部的係1000，跟住的就會係1000乘4/3，跟住然之後我話咩啊？有戴眼鏡係指咩啊？唔係全部的喎，係男生的，所以我哋就要用呢個啦，
就用呢個男生的再乘1/5，清唔清楚？幅圖就係咁樣啦，得啦嘛？好，跟住難少少晉級題，睇下咯噃，呢個學校有1000人，女生佔全部嘅3/4，跟住而家問你有戴眼嘅男生，嗱，睇清楚，呢個係女生，呢個係男生，咁你要小心啲咯噃。咁呢個唔同，咁點算呢？我哋最後要揾咩呢？仲要難啲，沒有戴眼鏡嘅男生係幾多？嗱，呢個仲要係有戴眼鏡嘅，好似相反晒咁嘅，睇唔睇到啊？OK，咁好啦，我哋畫圖先。好，呢度褪翻前少少啊，全部1000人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女生係佔3/4，好啦，得唔得？啱唔啱啊？女生係佔4/3，但係而家問題唔係問女生係咩啊？男生，咁即係乜嘢啊？咁跟住即係話我 shade 嘅地方咧，就唔係呢3/3啦，好自然地係咪啊？咁就會係呢1減4/3嘅1/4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而家一樣咯喎，女生佔全部的3/4，但係而家我唔係揾女生，因為後邊我係講緊男生，所以我首先要揾嘅咧就係揾男生係幾多？男生咪就係先啊，男生就應該係全部的1/4咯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啊？因為呢度係俾女生係3/3啊嘛，咁男生咪就自然係1/4咯，所以全部的1/4，男生係，明唔明白？因為而家下邊係問題係咪男生 ？OK， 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又嚟咯喎，我將佢抽出嚟，搓一個細嘅圓形，即係將呢嚿就好似一嚿麵粉咁啦，攞翻出嚟，跟住搓翻完佢，撳扁翻佢，整咗一個細啲嘅泥膠或者細啲嘅 pizza， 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呢個就係細啲嘅 pizza 啦，呢個就係嗰個1000乘以1/4嚟嘅，得唔得？一樣嘅呢個，好啦，咁跟住然之後，而家係話咩啊？有戴眼鏡佔男生嘅1/5，咁即係話呢個係1/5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不過而家問題唔咩咧？沒有戴眼鏡，咁即係我而家係揾呢個啦，啱唔啱？揾呢個綠色，得唔得？頭先講話有戴眼鏡係1/5，咁冇即係幾多啊？咪1減1/5咯，啱唔啱先？係咯，咁所以咧，記住啦，呢個頭先計咗出嚟，呢個係男生係咪啊？女生係3/4，男生就係1/4，睇唔睇到？好啦，咁而家我就要揾冇戴眼鏡，咁所以冇戴眼鏡咧就應該係1減1/5咯，清唔清楚？得唔得？嗱，睇下啱唔啱先。冇戴眼鏡係4/4，改咗呢度先啦。冇戴眼鏡就係4/5，啱唔啱？係咪啊？冇戴眼鏡嘅就係4/5佔男生的，呢個就係男生的啦。呢個就係男生的4/5，咁就會係沒有戴眼鏡嘅男生，清唔清楚 ？OK 啦嘛，呢度好啦。成條講多次。第一個我哋首先話，因為問題係問男生，咁所以咧，我首先要揾學校裏邊嘅男生有幾多？學校裏邊嘅男生咧就係全部的1減4/3，因為呢個係女生，我要揾男生就要用1減去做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而家要揾冇戴眼鏡嘅，得唔得？咁冇戴眼鏡咧就會揾
男生的嗱，男生的就係呢個啦，去乘翻佢嘅一減。點解要一減？因為而家要揾冇戴眼鏡而俾你嗰個係有戴眼鏡，嗰所以就要用一減去做啦，清唔清楚啊？咁所以成題目咧個答案咧係1000乘以括弧一減，再乘多個一減落去，咁就係嘅啦，清楚啦嘛？好啦，呢條係終極超級難題。而家我哋又畫幅圖先喺呢度側邊畫。全校有1000人，男生佔全部嘅3/4。有戴眼鏡嘅男生係佔男生嘅3/5。咁即係話我將呢個抽出嚟，搓個細便啲嘅，啱唔啱啊？嗱，記住呢個係男生，share 咗係男生，咁所以呢度係男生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有戴眼鏡嘅男生係佔男生嘅3/5，所以我畫個3/5出嚟，得唔得？咁而家呢度就係3/5，清唔清楚？好啦，咁我而家睇咯喎，睇題目喎，有戴眼鏡係幾多人啊？嗱，呢度有戴眼鏡咧，我寫得唔係咁好嚇。有戴眼鏡真係指咩咧？指男加女。咁好啦，咁再從頭先記唔記得有同之前嗰個一樣，有方法1、方法2呢個嗰個彩筆嗰個咧，同彩筆個差唔多。彩筆嗰度 A 取去幾多 ，B 取去幾多，共取係幾多一樣啦。咁其實係加嘅，一定係 A 加 B 嘅，啱唔啱？咁有方法1、方法2嘅。咁通常咧一啲好鬼複雜嗰啲咧，我哋都係寧願用翻方法1啦 ，OK？ 咁你會容易啲明嘅。咁呢一條我哋都係選擇用方法1，因為佢都幾長同埋幾複雜嘅。好啦，一樣有戴眼鏡，即係男加女。咁啊，首先我出男有幾多個戴眼鏡先啦。好，咁男有幾多個戴眼鏡咧？就會係男生的1/5啊嘛。男生的，咁啊揾個男生的咯喎嚇。首先由呢度開始就揾個男生出嚟先。咁點揾啊？1000全部的3/4就係男生，啱嗎？跟住有戴眼鏡係男生，呢個係男生啊。的3/5，啱唔啱？明啦嘛呢度？呢個係全部的，就揾到個男生，跟住男生的，咁咪揾到有戴眼鏡嘅男生咯。清唔清楚呢個 ？OK 啦。好啦，跟住到女生啦。咁即係話呢一個成個咧，就係男有眼鏡嗰個，啱唔啱？係咪啊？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到下一條咯喎，唔係到女生啊。女生就係好簡單，女生係咩啊？全部的1/5。哦，咁全部的，咁我揾翻全部，邊度係全部啊？請問全部咪就係呢個咯，1000咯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啊？條題目都係講1000㗎，學校有1000人，咁所以就會係1000的1/5，得唔得？1000的1/5，咁所以呢個咪就係女係有戴眼鏡嘅咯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結果就係男有戴眼鏡加女有戴眼鏡，咪就係全部有戴眼鏡咯，得唔得啊？好啦，到沒有戴眼鏡。沒有戴眼鏡呢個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你揾咗第 A 嘅答案，跟住點算？揾全部1000人去減有戴眼鏡，咪就係冇戴眼鏡咯，就係答揾完咗之後就將嗰個 A 嘅 answer 減咗佢就係㗎啦，清唔清楚？好啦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啲超級難嘅題目嚟嘅。咁呢個係進級題嚟嘅，咁希望你明白啦。咁如果